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，今日會為大家介紹蒙面超人標蒸氣劍嘅。咁咧呢把蒸氣劍咧就係敵方角色專用嘅武器嘅其中一樣嘢啦，亦都可以將呢把劍分開咗之後咧，再連埋呢個變壓蒸氣槍咧，變成一把長距離嘅追擊槍嘅。咁啦，我哋而家見到啦，咁呢個盒咧就包咗呢個眼鏡蛇嘅 full bottom 啦，咁亦都會有呢把劍啦，係啦，咁而家見到有把劍同 full bottom 啦，所以見到咧眼鏡蛇嗰個嘅角色咧就喺前面啦，蝙蝠嗰個角色就喺後邊啦。咁我哋睇下另外一邊啦，另外一邊咧係啊，亦都有劍啦，咁佢哋兩個嘅造型喺度啦，一啲遊玩說明啦。連動說明啦，槍嘅嗰把劍嘅造型啦，係啦，同埋嗰個眼鏡蛇嘅造型啦。呢度亦都有個 full bottom 同埋嗰把劍嘅。咁底部咧就有大頭啦。咁我哋要拎佢出嚟睇下先。呢個就係眼鏡蛇嘅 full bottom 啦。佢上面咧寫 C 啦，咁基本上顏色嘅配搭咧都係同蝙蝠一樣嘅。呢度做咗眼鏡蛇嘅樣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另外一個側邊 QR code，同埋後邊面板底部同埋頂部嘅。跟住我哋嚟睇下呢把劍啦。劍咧就做咗呢個有劍身啦。呢個係瞄準器啦，咁就係變槍嘅時候用啦。另外有啲 parts 係可以轉動撳嘅。呢度有個確認掣啦，咁就發呢個即係攻擊技能啦，或者一啲嘅劍斬擊音咧，其實係會用到呢個位置嘅，係啦。呢個位置可以向上剔啦，但係咧冇任何即係唔影響呢啲發聲嘅，呢個亦都唔影響嘅。不過咧，當你用蒸氣攻擊嘅時候咧，就會係啦。如果跟翻佢嘅玩法咧，就要拍咗佢上去，拍呢個落嚟，跟住擰呢個嘅，係啦。擰呢個咧就會有唔同嘅攻擊嘅聲效出現嘅可以。我哋睇下後邊先。後邊咧就會見到有紅色掣嘅，紅色掣咧就係將呢個劍咧分開兩橛，係啦，撳實佢分開兩橛嘅。佢又本身有個 lock 喺入邊啦。呢個開關掣啦，呢度電池箱同埋呢個 speaker，用兩粒嘅3A 電，兩粒嘅3A 電池嘅。我哋咧而家就開佢嚟試下先。而家呢個係斬機音。跟住咧，佢會有3種蒸氣嘅攻擊嘅。我哋轉換做蒸氣攻擊模先。跟住咧就轉動呢個啦。佢分別會係由呢個冷凍蒸氣、電擊蒸氣同埋惡魔蒸氣。惡魔蒸氣即係咧就係強制輸入呢個星雲蒸氣落啲人度咧，令佢變成怪物嘅。佢會係即係輪流出啦。一係 Ice 啦，二就係電啦，三就係 Devil 咁樣啦。我哋先轉一嘢落去 Ice 先。係啦，跟住再轉咧，就會翻返 Ice。跟住再轉咧，就會電嘅。最尾咧，你而家見到就係惡魔蒸氣，就總之輪住咁樣啦。我哋就只要將嗰個指向啦，兩邊都有箭嘴嘅，就指向個二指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可以令佢咧觸發到發出呢個蒸氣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示範咧同把槍融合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咗呢個
蒸汽變壓槍啦。咁我哋就首先咧，我哋將後邊嗰 part 插去，咁啊聽個卡石啦會，跟住咧我哋插埋個槍頭就可以啦。咁咧對準個窿啦。咁咧就轉做呢個狙擊槍模完成咗啦。咁咧另外咧就呢個位置咧就冇影響嘅，發聲係注意呢邊啦。咁你可以熄咗呢邊佢嘅其實，因為咧嗰啲蒸汽嗰啲咧嗰啲聲咧全靠呢邊嘅，咁所以你呢邊撳咗呢個掣咧，佢都冇反應嘅。所以淨係就轉咗呢個狙擊槍模嘅時候咧，就係玩呢中間呢 part 嘅啫。係啦，咁我哋撳下呢個狙擊槍嘅槍聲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用下 full button 咯。好啦，至於還原點樣還原呢？首先呢，我哋將把槍擰後邊先。咁啊，喺上一條片都講過啦，呢度有個掣嘅，咁撳住向後掹就掹到啦。跟住呢邊呢，就好似頭先咁分開呢把劍咁，撳住呢度，然之後呢，就掹佢出嚟。咁佢亦都有會退翻個槍柄嘅聲效出現嘅喺呢把槍入邊。跟住我哋會用眼鏡蛇嘅 full button 啦，做翻個變身嘅。必殺技，跟住我哋會用標帶啦，咁就試下插呢個蝙蝠啦，同埋眼鏡蛇落去啦，咁會試下有咩聲效嘅。係啦，咁咧就會出翻呢一個唔係 best match 嘅變身聲效啦，同埋一個唔係 best match 嘅攻擊聲效嘅。咁今日咧呢個蒙面超人標嘅蒸汽劍同埋呢個眼鏡蛇 full bottom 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歡迎繼續下次收睇。